哇！會變色㗎。哦，成車變咗色，不過應該冇太大嘅影響啦，因為都係一樣顏色啊，打一陣間。咁好啦，咁我呢度咧就咁大家好，我係小麗學，咁我就嚟做啦。呢個文化我哋睇乜啦？好啦，我哋睇啲上集記睇邊個？我哋睇書神啊，撳一路撳。唔睇啦，算啦。係咯，睇。集哇，都係幾長嘅。你睇下呢啲德文，完全睇唔明。撳唔到，撳唔到㗎，歪咗我哋行啦。哇！喂，最衰你咧，原來係拉嘅。係咯。咁好啦，呢度就係落嚟第3個畫室啦。我哋睇下啲畫具啊呢個。咁呢度咧可以俾人隨便畫嘅地方㗎啦。我哋拎支筆去畫啊！俾人啦，咁你見到呢度咧就有得拎嘅，不過俾人拎晒。拎晒咁我哋就稍等一陣喎。我知係見到我哋畫，睇下呢度。人人啊，呢度。睇佢。冇咁黑。頭頂嗰個㗎，超恐怖，不過咧就唔知係咩嚟嘅。呢個都係話巨型筆，超大支，不過係假嘅，有筆呢？咁有筆我拎咗白色，咁有筆嘅拎咗白色，咁畫啲嘢落去啦。白色嘅，畫唔到嘅，白色畫唔到。下邊仲有個。原來呢支筆唔係直接畫嘅，係掹出嚟。哇！超恐怖，啱啱見到呢度啊，見到呢度，隻手就變咗咁，所以下次嚟文化博物館嚟到呢個地方要小心啲。喺度記到，我都寫啲嘢落去先，但應該唔夠高寫啊。好，我想寫嘢啊，但呢度都畫唔到嘅。哇！佢黐住咗，會變咗咁。呢度嗰個好深嘅不肯啊！使唔使去廁所？唔使。咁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搞啲乜嘢啊？